關於涼鞋，我主要想講4點啦。第一就係一定要揀一對啱你自己腳型嘅涼鞋。有時咧有啲鞋嘅後踭咧呢啲位咧就比較窄啦，但係如果你嘅腳踭咧比較闊嘅話咧，一着上去咧一壓咧就會有一種好似成塊餅劈咁樣劈上去嘅感覺啦。咁所以咧衫啊鞋一般咧我都好少上網買嘅，我都會真係去現場試完先，因為有時網購咧即係你唔啱你都會有種懶得退嘅心態。咁仲要注意嘅就係足部嘅保濕啦，好似腳踭啊、腳趾啊係最重要嘅，因為如果你乾燥咧起枕起皮嘅話，其實就唔係咁好睇啦。咁我就會用凡士林去晚黑去搽呢啲位置。如果可以嘅話咧，我會喺腳甲度塗腳甲油啦。一般咧我都會揀白色嘅。咁有時喺呢度咧我都會 share 下自己扮靚嘅嗰啲東西嘅。第4點我覺得最緊要就係如果你啲腳甲油咧係甩咗少少嘅，又或者係生咗一半嘅，我嘅話咧我就會全部抹晒佢，又或者係重新油過。就如果有啲冇啲，我自己就覺得唔係咁好睇啦。咁呢個係一個關於 personal growth 同埋 fashion 嘅 channel 啦，希望可以通過我嘅 content 同你一齊實現 better mind better life。